大家好啊！我係中山嘅風仔頻道啊。講緊感謝就一定要揾到我呢邊風仔啦。個話唔係講嘅，先講一遍先。咁就我哋呢邊咧，嚟到我哋中山3鄉嘅田里啦。呢邊美食非常之多嚟嘅喎。咁我今日咧會睇翻我呢邊食呢個土雞嘅一個火鍋嚟㗎。咁個天氣非常之適合啦。咁啊，今日咧我就會邀請翻我呢邊嘅一個呢個博主啦，一齊過嚟食飯嘅喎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係 Leo 啦，係你好。今日風仔要介紹啲咩靚嘢啊？今日咧我就嚟翻食翻呢個土雞煲啦。有天氣非常之適合打翻呢個邊爐嚟㗎。佢唔單係食雞喎，仲可以食翻我呢邊嘅黑山羊火鍋㗎。相當之正。咁佢嘅位置喺邊度咧？位置就係我呢邊中山3鄉嘅呢個鼎偉花園嘅隔離啊，就係全宇里嚟嘅。係冇錯。哦，咁嘅我見到呢邊嘅咁大個停車場係咪免費？係啊，係免費嘅啲停車場，而且咧佢仲有一個免費停，即係一個洗車咧都非常之平嘅，9蚊9就係洗車。哦，即係嗰度，即係嗰度9蚊9。9蚊9就係洗車啦。咁即係喺度，我哋呢度食完嘢，再去洗翻部靚車，冇錯啦，洗得靚靚仔仔，心情好靚啊！係咯。我哋食完飯咧，仲可以去散翻步喎。咁我隔離就有一個中山溫泉，係，甚至乎我哋去爬下羅山每個山都好好嚟㗎。哇！真係好正嘅，相當之唔錯。佢聽講3鄉有啲咩出名咧？仲有可以打翻高爾夫球場添。係喎，的確係唔錯，相當之好。喺3鄉呢邊啦，你知道啦，咁食嘅雞啊，都係走地雞嚟嘅喎。冇錯冇錯。嗱，你香港已經係好難食得到啦。好難，而家性價比好高啊！佢呢邊人均消費都係幾十蚊就可以食到咁好嘅一個土雞煲啦。係咧，係。咁我聽講呢個全宇里啊，因為美食城呢邊咧，唔單止話有雞食啦，咁仲有我哋嘅海鮮粥底火鍋啦，仲有食魚啦，係相當多，話都係好新鮮嘅。仲有一個喎，隔離仲有一個兒童樂園。哦，係兒童樂園，仲有一個兒童樂園啦。係啊，佢呢個美食城好大嘅，相當大，咁入邊咩嘢都食都有。冇錯，係咯，一應俱全嚟㗎。係啊，係要散步、要行山、浸溫泉、食嘢，一應俱全嚟㗎啦。冇錯，非常之適合度假。好，我睇翻風仔再講翻下啦。咁我哋喺呢個美食城呢附近有啲咩嘢樓盤可以推薦下啊？呢度樓盤喎，就相當之比較多去推介啦。比如話我呢邊嘅一個利寶綠馬啦、金海樂啦，又或者我呢邊嘅隔離嘅鼎偉呢個花園啦，都相當之多㗎。冇錯啦，係啦。咁即係買咗呢個樓盤咧，咁就落樓就可以呢邊食品嚐啲靚嘢食。冇錯，行路相當之方便㗎，2-3分鐘可以行到你哋呢邊食飯。哦，OK，真係正。冇錯。咁我哋再介紹翻下，我哋今日約咗幾多個朋友過嚟食？我今次介紹咗5個朋友一齊過嚟食飯。5個人？係冇錯，5個人。人均消費幾錢？人均消費都係幾十蚊就可以搞掂啦。幾十蚊食個飽飽濟濟嘅。係相當之飽飽濟濟。係啊，相當之唔錯。好啊，咁我哋再介紹下翻呢度鋪頭呢邊，究竟有啲咩套餐俾到我哋觀眾朋友？係咯，嚟鏡頭跟翻過嚟呢邊啦。咁呢邊鏡頭咧睇翻下，我哋呢邊套餐好多嘅喎，有呢邊啱啱講到嘅黑山羊嘅呢個火鍋啦，係咪比較暖身㗎？2至3人嘅，先係168蚊啦，相當之抵啊，相當划算。唔單止黑山羊呢個火鍋喎，仲有埋呢邊食土雞嘅，都相當之多選擇㗎。2到3人，甚至乎去到6人嘅套餐都有㗎。哇，OK 喎，係，即係呢個套餐咧，咁喺呢邊。即係約翻啲朋友，幾個人人均都係40-50蚊，冇錯，就食咗飽飽濟濟，相當飽飽濟濟。依家都少少肚餓，時間就係我一齊睇下啦。喂，咁呢度我哋而家睇翻喎，呢邊面前呢個鋪頭啊，一煲煲咁多嘢食，即係啱啱我哋所講到嘅一個雞煲啦，仲有黑山羊煲嚟㗎。係，佢就用嘅係嗰啲炭火整㗎，味道更加惹味。我仲見到好多啲椰子殼喎。冇錯，係啦。咁嗰啲椰子殼係做乜嘢嘅？平時攞嚟做嗰個湯底啦。哦，係啦，佢嘅湯底有好種好味嘅，有橄欖啦，有嗰個五指毛桃啦，仲有無花果啦，哇，都相當唔錯，係冇錯。呢個係一個名昌嚟嘅，係可以見到呢個食材嘅一個新鮮啊。冇錯，係咯，佢唔單係新鮮啦，而且仲好乾淨，睇到佢。哦，冇錯，更加清楚。咁你知唔知呢度嘅營業時間係幾時？哇，咁呢個營業時間就長啦，佢營業時間去到早上嘅10點，去到呢邊凌晨2點鐘喎。即係呢個時間都可以大家過嚟呢邊去食下宵夜都得。係咯，咁到時我哋再將呢個位置分享到我哋嘅觀眾朋友啦。一定要。咁我哋而家入去睇下，今日點咗啲咩靚嘢？好，我哋一齊睇下啦。我哋點嘅係咩口味嘅湯底啊？
無花果湯哦，底。無花果。哦，呢個好喎，呢個降火，而且對女人咧係養顏嘅。再加上依家天凍啦，食呢個火係最啱。相當正。係咯，好暖粒粒嘅感覺。係。已經咁我坐落嚟去睇下先。好，我坐嚟睇下食咯。好啊好。好。咁我哋鋪頭呢個小姐姐咧已經係上咗我哋呢個飯啦，嗱，俾大家去睇下。呢個係咩飯嚟嘅？這個是什麼一個飯？黃鱔的。哦，黃鱔一個煲仔飯。哦，那看一下這個新鮮，很漂亮做的。新鮮滾熱辣。係啊，新鮮滾熱辣。哇，聞到陣陣香味已經。係啊，我哋睇翻下呢個黃鱔飯，入邊係分量好大嘅。係。這個是多少錢嚟嘅？這個是中大份的是68，小份是38。小份是30，細份呢係38蚊，大份呢，好像我們這一包是多少錢？ 68這個是。哦，呢個係呢係一個68蚊嘅一個份量啊，入邊嘅份量都係好足嘅，啊，俾大家睇下，呢啲就係飯燶嚟嘅，啊，呢個味道真係 OK 啊，係啊，相當之嘢。即係我哋今日呢5個人食，呢個份量係足夠㗎啦。咁我哋再講翻下其他嘅食樣嘢先。喂，呢度我哋已經啲菜已經上齊晒㗎咯喎，咁我介紹下有咩食啦。啱啱講到呢個無花果嘅一個土雞煲啊，佢食一雞兩食嘅喎。佢將個雞骨咧攞嚟煲湯啦，呢邊就啱啱攞嚟先切好嘅雞肉嚟嘅，而且仲係清遠走地雞嚟喎，相當爽口呢個味道。仲有我呢邊嘅一個粟米渣餅啦，仲有埋呢邊嘅燒雞，哇真係好多嘢食。呢個燒雞可以睇到，嗱呢皮係好脆嘅，呢皮啊呢皮係好脆嘅，係全部都係新鮮滾熱辣，啱啱上咗。係，我哋再試翻係。真係應該試下，把聲試下啦。喂，呢個咁我哋菜就基本上上差唔多啲配菜嘅咯。你睇下呢邊粟米餅啱啱講到啦，雞肉啦、燒雞樣樣都齊啦。呢個都係走地雞嚟嘅。冇錯，一樣係㗎。清遠嘅走地雞嚟。係，仲有埋我呢邊牛肉啊、生蠔啊，哇，好多嘢食，今日相當之豐富。你真係要食多啲啦，今日。冇錯，即係今日又真係減肥又唔成功啊！冇錯，好啦，係啦，咁我哋燙一燙呢個雞肉。係喎，咁呢個食雞肉咧，佢淨係需要10分鐘，唔係10秒鐘就 OK 啦。10秒鐘。係相當之快，好爽口嗰啲味道。即係點啲點料上去啊，即係蘸下得蘸料。係冇錯。就 OK 啦。係冇錯，相當之爽口呢個雞肉。咁我哋再試下啲嘢點樣。好，我一齊試下。一齊試下先。整下啲雞肉。好，整下啲雞肉。多謝。啲雞肉全部都係現切，係啊，現煮。冇錯。試下先。相當之爽口。新鮮滾熱辣。其實啲雞肉啊，全部都係整得 OK 嘅啲雞肉。試一試先。啲年紀大啦，唔好咁肥，年紀大要肥啲。好甜，好鮮甜，唔使煎料都 OK 嘅，原汁原味。唔需要燙得太耐，燙10秒鐘得嘅。係冇錯，相當之唔錯。試下呢個粟米多啲。晚黑咧。多謝。呢個雞肉都唔錯。睇翻個皮啊，啲皮咧係好脆嘅，燒到好脆。係啦，同埋呢個粟米咧相當之飽滿啊，粒粒分明。OK。其實咁我哋呢度咧，其實唔單止話有雞嘅，咁咧佢呢啲飯咧 OK 嘅。係喎，啱啱做一個煲仔飯啦，大家再睇到真係相當都係比較香嘅。即係68蚊成大煲。咁我哋今日嘅話1、2、3、5、6個人，其實都夠食喎。就點一個68蚊嘅一個大煲嘅。係煲仔飯。咁如果人咁冇咁多咧，其實點翻個38蚊都係 OK 嘅。都 OK 嘅，係因人而異。係咯。咁喺呢度食飯嘅話，其實應該係50、60蚊就夠嘅。差唔多人均係差唔多，係咯。即係50、60蚊嘅話，就可以食到呢啲新鮮嘅呢個雞肉，即係冇錯啦，好難得。冇錯啦，性價比非常之高啊。咁喺呢度食完飯，我哋一陣睇下去下嗰個中山溫泉。冇問題啊。仲有一個羅山會喎。係。咁我哋食完飯過去嗰邊行山，一定要消化消化。順便要減減個肚腩。OK。試翻啦，呢個雞咧，佢啲好多汁嘅。係真係。全部都係啱啱整好晒呢個燒雞，咁就上咗。